你好，曼谷馬來西亞外Harry，今日咧就雖然人仲喺香港，不過咧個心當然就去咗曼谷啦。咁啊，睇新聞就知道咧，曼谷嚟緊咧又有一條新嘅鐵路開始通車啦。其實咧幾個月前我哋都報道過嘅，不過當時咧就預算係9月通車，咁啊無論係因為肺炎嘅原因啦，還是因為一啲嘅內部嘅調校嘅原因啦，咁咧真正而家咧落實咗真正開通嘅日期咧就係今年嘅12月，就會喺聖誕節之前嘅。 咁到底呢條係乜嘢鐵路會係點呢？咁我哋一齊睇下呢一個嘅presentation啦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GO9金色線BTS公司manage嘅，今年年底2020年嘅12月大約16號到咧就會投入服務噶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咧就 BTS 公司提供嘅一個嘅試車嘅短片啦。咁大家見到咧係一個露天嘅單軌火車設計嚟嘅，其實全程咧只有1.72公里，唔係一個好長嘅鐵路嚟噶。 行嘅咧就係一個無人駕駛嘅系統，同埋咧係一個橡膠輪胎嘅設計，盡量對旅遊區咧減低呢個噪音嘅污染嘅，咁都算係有心思嘅。全車咧目前咧只係開放3個列車，載客量唔會好多，咁但係對旅遊景點提供嘅方便度咧應該就足夠啦。咁全程咧就有4個站啦，咁其中一個大站咧當然就係我哋知道嘅 Icon Siam 啦。咁4個站咧就係Chonburi站啦、Chavanakhon啦、Khao San同埋 Samaput 4個站嘅，咁組成嘅咧就係金色線啦。呢個金色線咧，基本上咧我哋可以稱為一個cultural tourism line 文化旅遊線嘅，因為咧沿線包括有 Asia 鐵啦、 Icon Siam 啦、歷史悠久嘅 Khao San Market 啦，同埋好多泰片都會成日見到嘅紀念橋 Memorial Beach，咁呢個景點咧都好值得嘅旅遊景點嚟㗎。咁但係你問我有 potential 嘅property 嘅 size 咧，反而就未必 along the Golden Mile Walk， 反而咧就係睇翻好，仍然係睇到綠線，譬如好似 Wong Wai Yai 站啦、Talabu 站啦，咁呢兩個站咧，我自己覺得咧。 反而咧，佢嗰個嘅潛力咧係更加高，特別係 Talabu 站，我就更加看高一線嘅。到底 Talabu 站佢有啲乜嘢嘅優勢咧？其中呢個優勢咧就係佢本身已經係一個發展成熟嘅社區，因為鐵路已經通車咗差唔多10年啦。無論商場、醫院、學校嘅配套都非常之完善啦。 交通除咗鐵路之外咧，仲有巴士嘅專線，甚至有航運添。成個區域咧已經有好多嘅居民入住，好有氣氛，絕對係一個咧有社交氣氛嘅一個社區嚟㗎。去士林、去金融區咧，只係需要18分鐘，但係價錢咧就比金融區士林啊、士鞍一帶咧足足平成半以上㗎。咁所以租金咧亦都只係需要市中心嘅大約係1半到。咁但係翻工只係用20分鐘唔使喎，咁你話係咪好容易租咧？所以呢區咧一路咧都係 banker同埋有好多咧打工仔中意住嘅地方嚟噶，咁塔勒布上面有咩好嘅项目？当然我哋有好多啦，特别有一个项目系好值得介绍。想知嘅咧就联络我哋曼谷买楼123，我哋一定会详细话俾你听嘅。